無分年紀，健康不論貧富，健康資訊守護大眾，精靈一點，健康你主場。好快嚟到3月13號星期四嘅時間啦，咁啊大家聽緊嘅咧就係香港電台第一台啦，收睇緊呢就係港台電視31呢一個健康資訊節目精靈一點㗎。今日節目主持有葉韻儀同埋余若芳。Hello Dennis。Hello Vivian。今日1點到2點咧有健康人物專訪啦。咁啊主題講下因齒而悅，齒咧就係牙齒嘅齒，咁啊悅咧就係喜悅個悅啦。咁但係咧有啲人可能因為咧身體上面嘅即係狀況啦，又或者咧未能夠顧及到呢個牙齒健康方面嘅護理咧，可能會出現咗令到你咧真係冇呢個喜悅嘅笑容啊嚇。係啊，咁啊對於咧例如係癌症嘅患者啦，或者係康復者啦，當然啦飲食上咧都希望做得啦係食得健康啦。不過同時間咧都好希望咧可以食到多啲咧自己中意嘅食物，提升生活質素，同埋咧都會開心啲啊嘛。咁點樣咧可以咧透過一啲計劃咧幫到佢哋手咧？稍後咧會有2位嘅嘉賓咧同大家慢慢講。係啦，咁啊2點鐘翻到去一台直播室啦。今日整個小時咧都係醫學會會診日嘅時間啦，同大家咧關注下虹膜炎同埋葡萄膜炎啊。當如果呢兩者發生嘅時候咧，大家嘅感覺會係點樣咧？眼睛睇到嘅嘢會唔會都係蒙咗啊？又或者係其他啲嘅狀況咧？咁啊最擔心就係如果影響咗視力不可逆轉又點算咧？咁好啦，陣間咧我哋都會請眼科專科醫生咧同大家詳細講解一下㗎。如果你都有相關嘅健康問題，歡迎撥通我哋嘅健康熱線187231 187231。事不宜遲啦，進入我哋嘅健康人物專訪。每個星期1次健康人物分享，一套健康哲學，1點香港情。精靈1點健康人物專訪。今日咧同我哋咧一齊因齒而悅嘅咧有2位嘉賓朋友啊，嚟自抗癌會及再現歡顏共同創辦人，亦都係註冊社工張啟源阿 Mark 啦。仲有咧就係抗癌會嘅牙科顧問，亦都係香港大學牙醫學院修復齒科臨床副教授啦。咁啊呢一位朋友亦都係咧嚟到我哋當中就係林宇恒嘅，有 Water 嘅。Hello 兩位。兩位好。係啦，不如阿 Mark 你同我哋講下啦。咁啊社企啦，喺一個即係建立嘅時候一定有一個好強嘅理念嘅，背後一啲嘅故事嘅。咁到底抗癌會嗰時嘅成立係點樣嘅咧？其實抗癌會咧係我同埋另一位牙醫朋友一齊去設立嘅。咁咧我另一位牙醫朋友咧，佢就喺醫院裏邊工作啦，會接觸好多癌症嘅病人同埋康復者。咁咧通常咧見完佢咧都可以砌翻好排靚牙出去，再即係好好咁生活啦。但係咧即係好景不常，有啲病人咧過幾年後咧就會翻去再揾佢，就係話排牙又唔得啦，又搞唔掂啦，又要再翻嚟揾佢，咁就萌生起一個念頭啦。究竟即係喺社區裏邊有冇一啲牙醫或者牙醫科服務可以去 support 得到佢哋咧？可以真係令到佢哋喺個社區裏邊可以睇到排牙，好好繼續生活。咁所以有見及此啦，我哋就不如我哋都喺個社區度去做一啲嘢，希望喺個社區度可以 support 得到呢啲病人，唔使等佢哋咧成日每隔幾年就要翻一次醫院咁樣。嗱，正如 Vivian 講啦，即係一個社企好緊要有個理念啦，然之後就要即係埋班，同埋要有好多嘅人手加入先可以成軍，同埋去到社區度做到個服務出嚟啦。咁啊，又問下 Water 啦，其實你係咪就係喺咩機緣巧合或者係咩契機下加入當中，或者你係創辦定係點樣嘅咧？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咁我哋原本就係大學啦，我哋有提供一個我自己就本身一個修復科嘅修復科，即係佢可能之前啲牙有咩問題，咁我哋又幫佢叫做修復翻去，俾翻佢健康佢。咁我哋大學嚟講，我哋都會有啲知識交流嘅。咁我哋除咗話自己做科研之外，我哋都會同不同嘅團體，我哋會有啲合作啦。咁我哋就一次嘅外展活動入邊，咁我就發現到阿 Mark，咁啊同阿 Mark 傾咗之後咧，佢都發覺佢作為一個社工啦，佢對我哋嘅牙科係好有心、好有熱誠喺入邊咯。咁我哋傾下就可能睇下會唔會有啲機會可以合作得到，尤其係有一啲癌症嘅康復者啊，我哋有冇啲嘢可以幫得到佢哋咯？我好得意，我見到兩位男士之間咧嗰種嘅相遇咧，有做一個火花，節咁樣啦。咁但係咧就造就咗咧，可以幫到更多有需要嘅人啦。咁好啦，講到譬如抗癌會嘅服務對象有需要嘅人啦，其實個群體都好闊噶嘛。咁你哋去定位嘅時候啦，
又或者定位之後亦都想擴闊多啲嘅時候，嗰個路線圖係點樣咧？其實咧，我哋都係一步一步去行出嚟嘅。咁感激社創基金嘅幫助啦。咁其實喺2年前咧，佢哋就資助咗我哋第一個計劃有牙抗癌。咁咧就真係開始去幫一啲癌症病人同埋康復者啦，去處理佢哋嘅口腔問題啦。咁我哋都會發掘到唔同類型嘅癌症病人有唔同嘅需要嘅。一啲頭頸癌嘅病人，佢哋可能完成完治療之後咧，會有口乾嘅狀況，又或者一啲其他癌症病人，佢哋本身咧喺要做治療之前咧，其實都要見一見牙醫嘅。咁就一路做一路發掘唔同人嘅需要，咁就一路去行落去啦。係，其實呢方面嘅需要，又問下 Walter，其實大部分嘅病人係咪都可能個心態都係處理咗個癌症先，或者最緊要嘅事情先，係大部分都係忽略得好緊要咁樣嘅？佢哋都會係有啲忽略，因為佢哋嘅優先次序都可能係個癌症嗰度個康復啦。咁跟住佢哋其實會雖然有定期去覆診啦，去睇醫生，但係佢哋對口腔健康佢哋嗰個優先次序可能就會唔係太過高咯。係會唔會有啲情況係都唔係忽視嘅，或都知道緊要，因為都想食嘢啊、講嘢好啲嘢等等，但係可能都見到好多人士可能經濟負擔啊，或者其他等等嘅元素因素啦，令到將呢件事擺後咗咧 ，Mark。其實會㗎，即係有啲病人咧嚟揾我哋嘅時候咧，理應咧係做治療之前咧應該要見一見牙醫，睇下有冇牙科問題嘅，因為做緊治療嘅過程裏邊咧係唔可以做牙科治療嘅，因為會有骨枯嘅風險啦。咁但係有啲人就真係好似 Walter 頭先所講，真係好心急要去醫病啦，等唔切去見牙醫。咁但係咧又咁唔好彩，醫下病咧又有牙齒問題，又牙痛要整喎。咁就因此我哋就都需要同埋醫生去即係協調啦。究竟會唔會可以有一啲佢哋空窗期，即係例如完成咗一期治療之後，進入下一期治療之前會有啲空窗期，可以幫佢哋處理到佢哋嘅牙科問題咧。不如 Walter 同我哋講下咧，其實一般如果譬如癌症患者啦，或者係兒童啦，佢冇及時去處理一啲牙齒嘅問題嘅時候咧，唔同我哋成年人啊，或者一般健康嘅市民啊嘛，咁佢哋嘅身體狀況其實個變化大噶嘛，兒童又成長發展啦。如果癌症病人佢哋嘅身體隨住嗰個治療，可能都會承受好大嘅一啲嘅即係問題噶嘛，會出現咗咩重大嘅唔好咧？我哋叫做係等佢哋關注一下。係啦 Vivian， 咁你都知道啦，我哋即係如果處理緊即係治療緊癌症嗰陣時候，咁佢哋有幾個治療方案啦，咁包括就係可能就係要做啲手術啦。咁如果做手術嘅，咁佢康復嘅時間其實都幾長下嘅，又要做手術啊，又要全身麻醉啊，又要可能補翻啲骨啊嗰啲。咁另外，如果佢係做嘅電療嘅，電療當中咧，佢會發覺咧個口腔嘅黏膜咧會受到啲輻射影響咧，佢就會發炎。咁佢進食啊，咁甚至乎刷牙，佢哋飲啖水其實都好辛苦嘅。咁另外仲有一個就係做化療，化療嘅話咧，咁佢身體嗰個免疫系統其實就會差咗。咁正如頭先阿 Mark 咁講啦，如果嗰個病人啊，佢個口腔嗰度個免疫力差咗，咁佢就好容易有發炎。即係平時可能佢啲牙嗰度有少少問題，佢個身體都可以抵抗得到，但係去到佢嗰個時間，一個免疫力差咗，咁嗰個問題就會突然之間爆發咯。咦？咁要去處理呢一方面呢一類嘅牙齒問題咧，會係一般牙醫都係會處理到，定還是好似醫科咁樣，可能都要係一啲專門嘅，即係有啲專科咁樣去就係針對去做呢啲嘅功夫咁樣㗎？係，我哋嗰邊其實一般我哋個教學入邊已經有教到我哋嘅牙科畢業嘅醫生啦，就會去處理翻呢個問題。咁但係亦都有咁講咧，我哋嗰個環境啦，我哋嘅設施嗰度嗰個問題，會影響到唔係每一位醫生都能夠花大量嘅時間去做到呢一樣嘢，因為我哋要對症下藥，每個病人佢哋其實每個情況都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哋需要有特別嘅儀器同埋時間，亦都要做啲訓練去做翻呢一個管理翻佢哋咯。咁啊，阿 Mark 啊，即係正所謂都知你讀社工啦。頭先我哋介紹嘅時候，到底你係做邊範嘅咧？無啦啦又掂到嗰範咁啊，又同埋又聽到雖然係牙醫嘅即係共同創辦人啦，佢都會接觸好多一啲即係康復者嘅各樣。咁你自己又從咩途徑去嘗試了解佢哋嘅需求多啲，從而擴展服務咧？我諗作為一個社工咧，我哋比較擅長於去聽唔同服務使用者嘅需要啦。有陣時咧，佢哋
哋真係未必明得到一啲好高深嘅學術字眼啊，或者醫學字眼嘅。咁社工就喺裏邊扮演一個角色，我哋就係一個 translator。咁唔單止係幫呢啲有需要嘅病人或者 SEN 學童家長去 translate，我哋咧都幫緊醫生咧去 translate 翻俾啲呢類型嘅病人去聽，因為佢哋有佢哋嘅需要啦。醫生嘅訓練咧，可能係喺個病度或者喺個牙科治療度，就未必真係對於SEN 嘅特性好了解。咁我就即係又幫呢邊翻譯，又幫嗰邊翻譯，去盡量去 match up 到佢哋嘅可以真係用得到個服務咯。你係做小朋友青少年服務嘅，平時係？其實咧，我本身係做長者服務起家嘅。咁但係長者成為長者之前，都係經歷過兒童同埋青少年階段。咁同埋我哋嘅社區都係好共融嘅，我哋嘅社區都係咩人都有啦。咁同埋牙科呢樣嘢，始終少啲人講。當你一講嘅時候咧，就算唔係長者咧，都會走埋嚟問下你啊咁樣。係，我諗無論服務對象係老中青都好啦。頭先你講緊好強調嗰個翻譯或者係中間人嗰個角色，就係最主要發揮嘅地方啦，要做到。咁但係呢個角色就唔係話被動喺度，即係等服務對象過嚟揾你啊，或者係醫生牙醫過嚟揾你，你都要主動出擊嘅喎。相信其實都要去社區度提醒翻有啲人啊，其實頭先講緊牙科係忽略咗自己，冇留意到，可能去到好差嘅情況先至驚覺，哎呀要處理啦。咁你係咪都要花好多功夫去提醒翻佢哋，揾翻呢一班人出嚟嘅咧？都係㗎，即係我哋都唔係坐喺個 office 度，或者淨係坐喺個中心度，我哋都會去做一外展啦。好似頭先同 Walter 講咁，即係我哋就喺外展服務裏邊去認識嘅。當然啦，亦都需要即係服務使用者去願意嚟啦。即係佢唔願意嚟或者唔願意去診所接受治療嘅話，其實我哋都難啲嘅。但係點樣去了解佢哋背後嘅需要？有陣時佢唔嚟，可能係因為佢冇錢；佢唔嚟，可能咧係因為唔想煩到屋企人。咁我就要了解佢哋背後呢個嘅需要，讀一讀佢哋嘅心，逐個擊破啦。真係話冇錢嘅，咁係咪就唔係問題先，定係點樣咧？呢件事喺你哋嘅幫手之下，錢咧都係一個問題，但係我哋會盡量去協助嘅。咁頭先有提過啦，有社創基金啦，有唔同嘅基金會去贊助一啲病人啦。咁另外其實亦都政府其實有一個完善嘅制度去幫一啲真係有經濟需要嘅人咧，可以申請一啲津貼，例如綜援佢有牙科津貼啦，或者關愛基金等等嘅。係都會提翻佢哋，其實即係可能錢嗰個 concern 嗰個問題，其實都有其他唔同解決方法。同佢哋一齊去諗點樣做咯。係啦，嗱，去到譬如 Water 度啦，你哋去同佢哋去接觸嘅時候啦，嗱，第一步可能即係阿 Mark 哋去梳理做啦。咁但係埋到嚟嘅時候咧，始終好得意嘅喎，即係病患者咧對住醫生有啲咧就唔係咁敢講嘢啦。但係有時醫生咧用你哋好溫婉嘅説話嘅時候咧，佢又會比對住阿 Mark 又可能又講多少。有啲人對住牙醫特別唔敢講嘢，即係小朋友啊，尤其是唔知點解啊。係咯，譬如你哋個設定裏邊嗱 SEN 嘅即係家庭啦，即係尤其是可能佢哋即係小朋友啦咁樣，又或者癌症嘅康復者，你點樣打開唔同年齡層嘅口去檢查之外，仲要打開佢哋肯講多啲嘢喺個過程裏邊？咁都好好，就係我哋有阿 Mark 呢班有心嘅社工啦，幫我哋即係第一層已經解開咗佢哋嘅心結先啦。咁跟住我哋再用我哋即係同理心啦去了解翻，因為其實每一個病人可能癌症佢有唔同嘅癌症啦，就算 SEN 其實佢都有唔同嘅群組嚟嘅。咁其實佢唔係話淨係一個問題，佢可能有心理上啊，或者有個生物上嗰個問題嘅。咁我哋就嘗試翻代入去佢哋嘅角色嗰度去了解翻佢哋有啲乜嘢難題啊，有啲嘢即係有啲可能譬如咁講，我哋平常可能刷牙其實係好容易做得到嘅事，但係可能去到佢哋嗰個位，其實就未必做得到嘅。咁我哋先了解咗佢哋每個人佢哋嘅個 concern 啦，佢哋個所謂嗰個優先次序啦，咁我哋就提供一個比較適合佢嗰個醫療嘅方案咯。係，我哋都即係經常做一啲即係可能特殊教育需要、特殊學習需要嘅即係 SEN 嘅課題啦，咁樣都感受到啦。可能一啲家長嘅分享就話啊，如果要照顧 SEN 嘅小朋友啦，其實真係同佢哋鬥智鬥力，由朝鬥到晚嘅。咁例如簡單如頭先你哋講嘅，叫佢定時早晚去刷牙，哇！我諗到一個幾大嘅挑戰，係咪家長都有呢一個嘅反應？話翻俾你聽啦，媽。係㗎，其實
第一就係家長對於清潔口腔嘅知識啦。其實我哋都發現咧，唔少家長咧都有口腔問題嘅，即係都唔係淨係佢哋嘅小朋友。咁再落去就係點樣幫佢哋一啲有特殊需要嘅小朋友去做口腔清潔咧？可能有啲已經嚴重啲，就係已經有一啲傷口啊或者症狀喺裏邊。其實你掂一掂咧，佢都會同你講好痛啊！你唔好搞我啦，係啊。咁呢啲其實真係要慢慢循序漸進去誘導式，透過一啲遊戲啦，可能幫公仔去刷下牙啦，等佢覺得呢樣嘢都唔係咁恐怖㗎喎，係玩㗎喎，係開心㗎喎。咁令到佢哋慢慢一步一步去接受。我諗到啊，Dennis 有一個工具好啱嘅，有啲咧即係個鱷魚擘大個口，跟住撳啲牙齒鉗落嚟，嗰啲咧棚牙又大又齊又多隻數喎，佢又擘得夠大喎，跟住攞嚟刷牙 OK 同埋可以示範埋，即係處理得唔好，如果甩咗隻之後有個窿係點樣樣，即係提醒翻佢。其實都係嘅，咁即係咁樣啦。講緊就係例如小朋友話嚟啦，頭先可能佢本身就係第一個嘅服務對象嘅起點嚟嘅。咁但係其實可能透過即係教翻佢刷牙嘅重要性啊，或者正確方法，其實可能就令到佢屋企人都先至會發現原來自己一直都做得唔好。其實都係一個起點，但係嗰個擴散出去嗰個效用都幾大㗎。係啊。咁好啦，做到呢樣嘢，當然就唔單靠一位牙科顧問啦，應該會有好多人去到喺個牙醫嘅團隊當中啦。其實會有啲咩人喺當中？會唔會唔單止你哋社企入邊嘅，可能都要揾好多出邊嘅外援幫手咁樣咧？要㗎。其實即係我哋都係一個成立咗冇耐嘅社企啦。團隊人數就唔係好多。咁我哋都有好多即係好有心嘅NGO partners 啦，即係去同我哋一齊合作啦，係去邀請佢哋啲服務使用者嚟啦，係俾我哋去檢查啦，去做教育啦，咁先真係可以將到我哋團隊嘅功用去發揮到最大咯。咁喺呢一個合作嘅同時咧，會唔會即係喺教學方面咧，都希望喺呢方面攞多少少嘅資料，甚至乎可能對日後制定政策啊，或者諗下有啲咩新服務嘅時候咧，都有多啲嘅重要數據咧 Walter。會有 Vivian，我哋喺外展嘅服務當中，我哋都會帶埋我哋嘅牙醫學生就一齊過去做埋嘅外展服務。咁就希望佢哋就喺讀緊書個情況嗰個時間啦，已經知道其實社會上有唔同嘅人有唔同嘅需要，等佢哋讀書啊學習嗰陣時候就更加生長，更加可以學以致用咯。係講緊外展咧，係咪就唔單止話去到啲牙科診所或者有嗰啲儀器嘅地方嘅？其實會唔會一啲我諗講座啊，或者係一啲出去睇下大家棚牙係點啊？有冇呢啲咁類型嘅活動㗎？其實有㗎。我哋其實就係去唔同嘅長者中心啦、社區中心啦，或者兒童中心啦，去做呢啲嘅外展服務，真係走翻入去個社群裏邊，而唔係要等佢哋走入嚟診所咯。長者其實會唔會對於牙齒嗰個健康嗰個關注度算係高定低咧？喺你嘅觀察當中，喺我嘅觀察當中，佢哋係算高嘅，因為好似實地就係如果我今晚我想食雞髀，咁我就真係需要有牙去咬。咁佢哋嗰陣時就會好 concern，可唔可以幫我整翻好牙，等我可以食得到我想食嘅嘢啊？原來雞髀除咗打人牙鉗，仲要係一個即係誘因嚟㗎喎。係咯，喂 Walter 你咧，你見到嘅咧就係頭先講嘅，係咪都係長者關注自己牙齒健康？都幾重視下咧。佢哋一路我哋做好多嗰啲外展服務啦，都見到佢哋啲長者都係非常之注重個口腔衞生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好似頭先阿媽咁講啦，佢哋偏向就係功能上多啲嘅，即係譬如冇一隻牙，佢哋可能就問醫生呢個使唔使鑲啊，使唔使補？但係其實我後尾就同阿媽再同佢傾翻，其實就係想帶到一個有預防嘅健康嘅理念俾到嗰啲長者，咁希望佢哋能夠可以 keep 到佢自己嘅天然嘅牙，咁可以用得會好啲咯。係咁真係貼合合咁樣做到好似我哋今日主題咁樣，因此而悅啦。轉頭翻嚟咧，大家繼續咧關注下呢一個嘅即係事態發展，到底使唔使鑲金牙咧？
繼續翻嚟咧，就係精靈一點啦。節目主持有葉韻儀同埋余日峰噶，請嚟兩位嘉賓朋友啦，係嚟自抗癌會及再現歡顏嘅共同創辦人，亦都係註冊社工阿 Mark 張啟遠啦。咁同埋咧就係咧佢哋嘅牙科顧問啦，亦都係香港大學牙醫學院修復齒科嘅臨床副教授啊，就係林宇恒 Water 嘅。咁啊，Hello， 你哋好，兩位好，同我哋講下呢個因此而悅啦，講緊呢一個即係好好嘅計劃平台啦，咁去幫翻一啲有需要嘅朋友啦，包括即係癌症嘅康復者啊，咁癌症嘅病患者同埋 SEN 嘅即係家庭啦，咁樣學童嘅家庭啦。咁頭先阿韻儀就講到啦，到底咧現今咧仲會唔會咧有人即係譬如真係可能佢要修復棚牙嘅，咁可能要鑲啲牙咁樣啦，咁會唔會有人仲整金牙嘅咧？我真係金價好貴喎。有嘅會俾人，我哋自己醫生嚟講咧，我哋都中意係金嘅，因為金係比較腍啦。咬合嗰度咧，同對面啲牙咬得咧，佢會咬得好貼服嘅。哦，我仲以為而家呢個年代已經冇人用金牙嘅添。咁但係如果金牙咧去護理嘅時候咧，同其他一啲可能嘅即係修復嘅填充物料啊各樣，會唔會唔一樣㗎？佢有個唔一樣，其實最大個分別其實就係個外觀。有好多我哋有時同我哋啲病人講咧，不如做個金屬嘅牙啊。咁佢哋通常有時，尤其啲後生啦，佢哋就唔係太中意嘅。咁但係我哋做嗰個臨床經驗咧，如果我哋做金屬嘅牙咧，佢同對面個牙嘅磨蝕嘅程度咧，係同我哋真牙差唔多嘅，就唔會特別磨到對面啲牙。所以我哋都幾中意金屬嘅牙嘅。係啦，頭先阿 Dennis 就好關心啦，金價貴啦。咁到底用嚟做金牙嗰啲金咧，係9999千足純金啊，定係14K 金啊，定係18K 金咁樣咧？好似準備好，我幫你問定先啫咁樣。有冇話一個即係選擇上邊嘅邊一樣會比較更好咁樣㗎？我哋通常而家嗰個方法都係會用 K 金嘅。K 金因為如果用純金嘅話咧，第一就係價錢嘅問題啦，第二就係太過腍，可能會好快就磨走咗啲金，啲錢就冇咗啦。哦，咁相信始終呢個都唔係即係主流嘅選擇啦。咁可能又想即係繼續問下 Water 啦。其實如果一啲即係頭先提緊癌症病人或者康復者，尤其係針對口腔嘅癌症啦，做過都一啲大大小小 keep 住有做手術啦。其實佢哋可能去到做翻假牙嘅時候，嗰個處理方法會唔會都同一般我哋平時做假牙、植牙等等會有啲唔同咁樣嘅？Dennis，我哋大學嗰邊都做咗好多嗰啲幫嗰啲癌症康復者做翻啲假牙啦。咁譬如咁講，我哋口腔癌嘅，咁我哋好大機會佢哋都會做咗個電療。一電療咧，佢因為可能有時鼻咽癌喺個頭頸嗰度咧，佢個放射線就會射得到我哋個口水腺，咁變咗令到咧我哋嘅患者咧個口水分泌就少咗。咁大家可能覺得有時好似口水好似冇乜用咁喎，好似我哋講嘢嫌我哋口水多。咁但係其實口水咧喺我哋個口腔健康入邊其實係佔一個非常重要嘅地位嘅。咁我哋有時見得到癌症病人佢哋口腔癌，佢哋做完個修復個口好乾咧，佢哋好容易會蛀牙。咁因為少咗嗰啲口水咁樣去潤澤同埋保護。我諗啊，喂 Dennis， 原來你平時都對我幾好，你成日叫我留翻啖口水啦，咁樣係對你牙齒係好嘅，健康都有關係。咁但係咧喺嗰個過程上邊啦，除咗要幫佢哋度過嗰個可能真係療程上面嘅不適啦，睇住個牙齒方面嘅健康啦，其實有冇啲嘢可以令到佢哋個口腔上邊係潤滑啲啊，或者生活習慣啊、食物上邊都可以同步地去協助佢哋㗎？有啊 William， 我哋都會同佢哋解釋翻我哋嗰個點樣飲食啦。譬如如果佢成日口乾嘅，我哋可以叫佢攞個水樽裝住樽水出街。咁得閒如果覺得個口乾嘅，就可能飲少少濕一濕個口。但係又唔可以飲太多，因為會成日會上洗手間嘅。咁另外就個飲食咧，因為佢哋有時可能做咗電療之後咧，佢個吞咽功能咧其實會差咗嘅。咁佢哋有時吞嘢食嘢其實都未必話太過容易，咁佢哋會有時可能根據個營養師有同佢講咧，就係話要少食多餐。咁但係少食多餐咧，喺我哋牙科嚟講咧，食得個次數越多嘅話咧，其實就越容易會蛀牙咯。咁所以我哋就會就翻佢哋每一個病人嘅情況，就同佢哋嘅身體上需要嗰個情況啦、個指示啦，同埋我哋牙醫，我哋就做翻一個叫做磨合翻，即係俾翻一個比較適合啲佢哋嘅指示，希望佢又有口腔健康，又有全身健康咯。如果真係相對遲嘅階段收到呢啲嘅指示或者呢啲嘅即係忠告咁樣去做好呢個口腔
康健康啦。咁可能真係去到好差嘅情況，要剝牙或者甩牙啦。頭先都問緊就係如果做過手術嘅，其實會唔會呢方面咧個跟進咧係都比較複雜，或者嗰個費用都會昂貴好多咁樣嘅？都會㗎。我哋成日同阿 Mark 有做啲 case 都係啦。我哋會發現，如果佢做過電療嘅，咁佢個傷口咧，如果剝咗牙之後咧，佢個傷口咧係比較難埋口嘅，又好容易有骨枯啊，有其他問題。咁所以亦都係我哋之前個講開啦，我哋都希望帶到個口腔健康俾佢哋，就唔係話單純佢有問題，我哋幫佢修復。我哋除咗修復之外，我哋都希望就帶到個健康俾佢。咁亦都好似正如阿媽開頭就咁講，好多佢哋啲癌症康復者啦，我哋幫佢鑲完牙之後，可能佢幾年翻到嚟，就啲牙又爛晒，其實就係未做好嗰個口腔維持嗰個方法咯。但係咧做呢一個可能矯正啦，咁嗰個歷時需時都長噶嘛，即係唔係一次過嘅，可能尤其是小朋友喺成長階段，你每一個嘅階段都需要調教啊去調整噶嘛。咁係咪個計劃裏邊希望都可以一路跟進幫助佢哋咧？阿媽係㗎，其實頭先你都講啦，有陣時個治療時間會好長啦。試過有個個案問我，咁我呢幾個月或者一年係咪淨係可以食白粥啊？係。咁我哋都個答案係唔係嘅。咁有好多生活上邊嘅需要，我哋都會提供翻個資訊啦，又或者一啲活動俾佢哋，例如教佢哋點樣做一啲軟餐啊，令到佢哋可以食到佢哋所需要嘅營養嘅食物啊。咁其實呢啲咧都係可以減輕佢哋喺治療過程裏邊嘅焦慮啦，同埋咧亦都係滿足佢哋身體嘅需要嘅。咁即係話咧，抗癌會裏邊即係社企嘅服務範圍裏邊咧，係都提供埋呢一樣嘢。咁即係話你哋團隊裏邊可能都有呢一個即係膳食大師咁，又或者呢一個營養師啊、廚師啊，哇！我諗好多方面嘅合作喎，係咪都不停喺度招攬緊人才嚟到你哋當中咧？我哋有好多好好嘅合作伙伴嘅，佢哋未必係我哋嘅受薪嘅員工，咁但係大家當聽到呢一班受助對象有需要嘅時候咧，大家都好願意去俾意見我哋，同埋一齊去合作去舉辦呢啲活動。係，我諗去招募佢哋嘅時候，即係最佳嘅方法或者手段就係即係話翻俾佢哋聽個幫到人嘅成果係點樣，例如聽得翻佢哋可能食得翻自己好中意食嘅嘢，又或者係個笑容又靚翻等等啦。咁其實咁對於你自己嚟講，即係 so far 即係喺呢幾年當中接觸咁多個案，有冇邊一啲嘅滿足感係特別大，或者見到個轉變都令你印象係特別深刻咁嘅？有㗎，其中有一個伯伯咧，其實我當接到佢嘅 referral 嘅時候咧，佢係一個晚期嘅肺癌病人。咁咧佢太太就帶到佢嚟啦，就請求我哋去幫佢整翻副假牙啦。因為喺一次即係打掃嘅過程裏邊咧，佢就唔小心整唔見咗伯伯副假牙，咁就令到佢食唔到嘢。咁但係阿伯伯就好中意飲茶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即係 take up 呢個 case 啦。咁但係當中都有啲 dynamic 嘅，就係例如頭先講伯伯都覺得我唔想屋企人使咁多錢啦，我都就嚟走啦，唔好叫屋企人使咁多錢啦。咁當中都要同伯伯去傾啦，了解佢背後嘅諗法啦，同埋中間有段時間咧，伯伯嘅身體咧都係轉趨即係弱啦。咁我都同我 partner 講，喂，可唔可以快手啲整好副假牙？正常嚟講咧，其實整假牙咧都真係需要一兩個月時間，即係不停去 fine tune 調整。咁但係我哋嘅團隊就係因應住佢有呢個嘅需要啦，同埋佢呢個身體狀況，我哋就2個禮拜做好咗副假牙俾佢，咁仲同佢一齊去即係買一啲點心翻嚟喺度食，一齊去飲茶。咁伯伯就好開心。咁過咗2個禮拜之後咧，佢老婆就打翻電話俾我啦，就話伯伯走咗啦。咁但係伯伯好開心，因為佢覺得喺佢人生最後一段時間咧，仍然有人去幫佢啦，同埋令到佢做到佢中意做嘅嘢。咁所以佢都覺得好圓滿嘅。人生圓滿都好緊要啊！咁知道咧，你哋都有一啲嘅活動啦，係去到咧，即係唔同嘅國家地區嗰度做考察啦。咁呢一個去到考察嘅目的係啲乜嘢？又睇到啲乜嘢帶到翻嚟㗎啦？係啊，我哋頭先講因此而悅，除咗做即係癌症病人之外，仲會做一啲 SEN 學童啦，同埋做一啲殘疾人士嘅口腔教育服務啦。咁老實講，呢啲咧都係我之前咧未做過
課嘅，我都需要啦，即係去學啦，究竟點樣喺個社區裏邊去做啦。咁因此就聯繫咗台灣一啲嘅機構，咁佢都帶我哋去走訪一啲唔同嘅服務單位，睇下究竟台灣啦，佢哋咧係點樣做啦，同埋佢哋嘅發展歷程係點樣嘅。係會唔會見到有啲咩最大嘅得着，或者係可以即係帶翻嚟自己個社企或者香港呢個地方度，去到即係發揚光大咁樣嘅咧？其實有好多㗎。舉個例啦，佢哋咧有一個診所咧，專係就做 SEN 學童嘅口腔教育同埋做一個治療嘅。咁嗰個地方咧最多嘅咧就係公仔。哦，係啦，係。咁呢啲公仔咧有好多唔同嘅用途嘅。一嚟咧就係可以做一個 model 咁樣係去示範，究竟點樣去刷牙啦，同埋俾小朋友去扮下點樣幫佢哋去刷牙啦。另一個用途咧亦都係俾到個安全感佢哋啊。攬住個公仔咁樣喺張牙床上邊去做個治療咧，其實都係俾到個安全感佢哋，令到佢哋願意瞓低咁樣去做治療。咦，其實好多大人都驚睇牙醫噶嘛，可以即係 suggest 佢哋自己帶隻公仔去攬住佢，都比較好啊！牙醫可以嘅。可以。咁你哋有冇嗰個頭先我講嘅鱷魚嗰刨牙嗰個玩具放咗喺度？翻去即刻買。係咪？你覺得都唔錯係咪？隻牙又夠大啊！係啊，我都想問下 Water 頭先咧，即係 Mark 都講到一個即係經歷啦，係好深刻啦，88嗰個事件咁樣。你自己咧去接觸一啲咁多唔同嘅服務對象嘅時候咧，係留俾你嘅美好回憶啊，或者話好深刻嘅經歷又係點咧？我反而就係頭先受到同阿 Mark 講開，就係受到阿 Mark 嘅啟發啦。我哋睇得到就係我哋醫生嚟講，睇醫生其實唔係咁容易嘅。我反而其實就最近咧，我就有同一班有心嘅義工就去訓練翻佢哋，因為經過佢哋義工同我哋嘅長者啊，或者同我哋 SEN 或者家長，其實佢哋嘅溝通個經歷其實就係比較容易啲溝通到，因為有時我哋可能睇醫生，我哋就覺得醫生好忙，我哋又唔會同佢講太多嘢，咁變咗佢哋其實溝通交流，可能醫生同你講完，佢唔明白咧，佢就唔會再去問嘅。咁但係反而係同義工團隊咧，我哋溝通嗰陣時候咧，佢哋又可以互相交流啊，即係譬如好似我自己點樣刷牙嘅，你其實你應該都要咁樣刷嘅喎，咁其實就會容易啲咯。咁我就受咗阿媽嘅啟發，就用台灣嗰個模式，咁我希望能夠可以喺香港訓練多少少義工，咁助人自助啦，佢自己個口腔衞生又做好咗，咁跟住又可以帶到俾社會有一個更加好嘅口腔健康。講到咧口腔健康咧，我哋即係而家見到自己個牙齒健康，咁啊繼續去保護佢啦。咁但係好關心咧，就係今日講到呢個因此而悅啦。我諗長者咧，即係食到嘢，頭先講嘅都係一件好幸福嘅事，佢哋會覺得個滿足感好強啦。咁但係咧好多時長者配咗個假牙嘅時候咧，就覺得哇，即係用好多年㗎啦，或者用到終老㗎啦咁。但係其實係咪都應該要定時去睇翻個假牙係咪合適？因為佢哋可能即係牙肉啊、牙床會萎縮啊咁樣，因為年紀大，有啲咩提醒俾我哋嘅觀眾聽眾咧？咁其實做咗個假牙咧，其實就唔係話永久嘅，我哋都仲要 keep 住定期要俾醫生去做個檢查啦，定期要洗牙啦，自己喺屋企咧每日都要清潔好翻自己嗰啲牙，因為有時我哋假牙勾住嗰個牙咧，佢其實就好容易會藏咗啲食物啊，藏咗啲細菌。我哋會發現咧，嗰啲牙如果刷得唔夠乾淨嘅話咧，好容易會蛀或者會鬆咗。咁所以我哋需要就係要定期要真係要打理翻好自己啲牙咯。係，同埋家人都可以即係留意翻自己屋企嘅長者嗰個假牙嘅狀況係點樣咧，提醒翻佢哋都好緊要。最後咧，可唔可以都即係問下 Mark 咧？其實如果可能聽眾聽到呢度，觀眾睇到都覺得有呢方面嘅需要，想揾你哋幫手，其實有啲咩途徑啊？咁可以上去我哋 Facebook 啦，我哋有個在現歡顏嘅 Facebook 都有將我哋嘅項目嘅資料啦，又或者如果真係想參加嘅話咧，都可以喺上面揾到資料，可以去報名嘅。有冇特別嘅條件嘅咧？限制嘅。我哋就冇特別嘅條件嘅，不過如果係一啲有經濟需要嘅人啦，即係可能攞緊一啲政府資助啊，或者綜援啊，咁我哋都會社創基金都好好嘅，都會有一啲額外嘅資助啦，俾佢哋嘅。係啦，同埋如果想做義工嘅話，或者覺得自己合適，咦，我有啲點子喎咁樣，我諗都隨時可以歡迎咧聯絡阿 Mark 嘅，大家一齊我哋叫做撞下橋啊嘛。希望咧撞下嘅時候咧，令到大家咧就係可以再現歡顏啦，咁啊食到美味嘅食物啦，品嚐到一餐同即係摯愛親朋一齊嘅時候咧，呢一個都係重新出發嘅笑容啊！今日唔該晒 Water， 唔該晒 Mark，Thank you。精靈一點嘅視像直播即將結束，
稍後可以喺香港電台網上廣播站視像重溫。請繼續收聽 FM 926香港電台第一台精靈一點嘅電台直播。